你感受下呢一個景觀，係啊，好涼爽㗎，而且樓下咧又有水景，又有別墅景，真係好正。哇而家啲風咧吹入嚟啊嘛，即係幾百萬級嘅一個別墅都未必有呢種景觀視野啊！係你睇下呢個 L 字形嘅飄窗望出去就好似一幅畫咁樣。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灣區粵誌，我係 Cindy。Hello，我係 Meeting。係啦，Cindy 啊，最近嘅話咧，南灣首府呢邊咧降價得好狠喎，好似講成30-40萬一台喎，成台豪車都出嚟咯喎。係啊，點解咧？所以而家買係好慳錢㗎。其實咧，以前南灣首府佢降價咧，多數都係降靠近珠海大道邊上嗰幾棟啊，而且都係啲細積嘅單位嚟㗎。咁因為呢啲咧就比較靠近珠海大道，所以佢嘅噪音影響咧係非常之大㗎，所以佢只可以降價促銷啦。但係佢今時今日降價嘅竟然係9棟啊！9棟咧係經過我哋嘅別墅區再去到嘅9棟，而且佢離山好近，係一個好安靜嘅一棟嚟㗎。聽講仲係東南位喎。係啊，而家降價嘅係東南朝向啊。佢屬於加推嘅形式啊，係咪啊？係㗎，係咁樣嘅。9棟咧，佢一共係2梯4伙㗎。咁佢之前嘅一個01同埋04嘅戶型咧，係西南朝向㗎。雖然佢朝向差啲，但係佢景觀會好靚。佢就係睇山睇別墅區嘅，所以佢係當時賣得好好㗎。但係當時賣係31,000到32,000嘅價錢喎。而家咧佢賣東南位咧，即係我哋嘅02同埋03嘅戶型。咁呢兩個戶型咧，佢係東南位嚟㗎，但係佢係望出邊嘅景觀。佢嘅景觀面咧，雖然都可以睇到山，但係就見到隔離嗰個小區，所以就有啲唔靚仔咯。哦，要知道咩叫做加推喎，唔係正貨喎，係加推，所以可以揀嘅樓層咧係比較多嘅。係啊，而家嘅話西南位咧就剩翻一啲尾貨，基本上都係冇㗎啦，而且發展商係唔會降價㗎啦，因為西南位當時賣嘅時候咧，佢價錢咁高啊，而家佢再如果降價嘅話咧，對呢啲業主嘅影響係非常之唔好㗎。南灣首富其實咧一直以嚟佢個價錢咧都係比較堅挺㗎，一直都係3萬幾嘅一個價錢啦。咁點解而家喺呢個時候可以降到咁多咧？嗱，首先咧，我哋從微觀嘅角度去分析啦。南灣首府咧，而家嘅話咧，基本上係賣咗2/3嘅貨量㗎啦。無論係我哋嘅大平層又好，係我哋嘅別墅區又好，甚至乎我哋嘅細戶型嘅話，都係賣咗2/3啦。咁仲有1/3咧係要賣㗎嘛。咁佢以前咧係頂住市場嘅壓力啊，唔敢降價。因為佢呢啲品質盤嘅話，一降價，佢對後邊嘅銷量影響係會非常之大㗎。而家嘅話，佢已經賣咗2/3啦。喺呢一個 moment，佢選擇降價嘅話咧，我覺得反而係呢個樓盤健康，而且係迎合市場趨勢嘅一個表現形式咯。哦，原來係咁樣。咁其實如果好似而家呢個降咗嘅價錢落嚟，可以對標嘅樓盤又有啲咩樓盤咧？其實南灣首富咧，我哋唔可以即係單純咁落去同華發天使去對標啊，因為南灣首富佢係一個大型嘅社區嚟㗎，佢係有35萬平方嘅一個建面，係一個大型嘅社區，而且嘅話咧，佢投入嘅成本係好高啊，因為成個南灣首府佢採用嘅係呢種新中式嶺南風嘅一個設計。你知中式嘅用料同埋設計咧係要比現代又好，西式又好，佢都要貴㗎。佢造價方面就比較貴㗎啦。所以南灣首府對標嘅樓盤應該就係十字門嘅中海環宇天下嘅125平方，或者係我哋嗰個香山湖1號嘅126平方。即係對於佢嚟講，呢啲面積段先係南灣首富應該去對標㗎。咁以前佢賣31,000到32,000嘅話咧，我覺得佢嘅性價比係唔夠高㗎。咁而家南灣首富呢一邊咧降咗落嚟之後嘅話咧，低層咧就係26,000嘅，咁中層咧就係27,000，高層咧就去到28,000左右㗎。咁其實呢個價錢咧去到中海環宇天下呢一邊咧，亦都係差唔多一個價錢嘅125平方嘅嗰個戶型，其實同我哋呢個係差唔多㗎。咁如果係香港人咧，呢一邊係點樣去揀會比較好咧，Cindy？其實係咁樣嘅。因為咧南灣咧，我哋呢一邊主打嘅咧就係一個休閒生態環境，呢度有山有水庫，而且嘅話咧，佢係一個好低密度嘅一個區嚟㗎。咁呢邊咧更加適合我哋去度假啦，或者我哋養生嘅人會中意呢一邊，因為佢環境真係好好㗎。但係嘅話，中海環宇天下咧，佢更加在乎嘅一個地段，佢嘅一個保值能力同埋佢一個配套，所以佢嘅一個
着重點係唔一樣㗎。其實咧，每個選擇嘅背後咧，就係每個人嘅需求點唔同，每個人嘅側重點唔同，每個人嘅喜好唔同啊，所以就要根據大家嘅實際需求去選擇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就去睇翻九棟嘅實體示範單位。我哋今次咧就唔帶大家去睇我哋嘅裝修咗嘅示範單位，我哋帶大家去睇實體樓，睇下我哋唔同樓層唔同嘅景觀。好。咁我哋而家嚟翻九棟啦，3樓佢本身係示範單位嚟嘅。咁呢一邊咧，佢就一共係2梯4房，都係以大積為主噶。咁就得2個戶型嘅啫，一個就係123平方嘅4房2廳2衛，一個咧就係141平方嘅4房2廳2衛噶。咁呢度入嚟咧就係04戶型。咁04戶型咧，而家基本上係冇得揀噶啦。呢個係123平方嘅，係咪啊？西南位係。咁佢西南位嘅話咧，佢點解會賣得快啲咧？因為佢嘅景觀咧，相對嚟講係會好少少噶。你睇下，佢係好近山噶，就算係低樓層嘅話咧，佢都係好靚嘅個景觀。係。咁你如果佢呢個山體後期都係會修理好嘅，咁就稍為 OK 啲嘅。咁但係呢一邊嘅話，基本上都係受興㗎啦。但係朝向嚟講咧，西南位咧佢點都係會熱過東南位㗎啦。係，舒適度肯定唔及東南啦。咁我哋再嚟睇翻咧嗰一邊咧係另外3戶嘅。咁呢個04戶型咧，佢而家唔多貨，但係佢仲有少少尾貨嘅。呢個戶型嘅話，佢最靚仔嘅地方就係佢嘅私密性會更加好。係獨立一間嘅。係啦，而且佢每一間房望出去咧，佢都係比較私密性好嘅，即係冇咁多唔好嘅。即係唔會樓望樓啊咁樣咯，所以呢個04戶型佢私密性係好高噶。咁另外咧，呢個01嘅戶型咧，亦都係西南朝向噶，亦都係當時係31000到32000嘅呢個均價已經係差唔多賣晒㗎啦。所以而家買02同埋03戶型嘅東南向咧係性價比好高噶。咁我哋可以睇到咧，佢依然都係近山，係西南位就係依然都係近山咯。但係住起個舒適度咧，個人咧我都係中意東南嘅。好多人都係中意東南，因為東南真係好涼爽，尤其是我哋廣東啊、珠海呢啲天氣係比較悶熱啊、潮濕啊、太陽佢嘅一個日照時間又夠長喎，所以嘅話東南係真係舒服嘅。咁我哋呢一度咧就係02同埋03戶型嘅。呢2個戶型就係東南位㗎啦。咁我哋而家上去8樓同埋16樓，我哋去睇下佢嘅實體景觀。好，我哋而家咧就上翻嚟16樓嘅。現時呢個戶型咧就係我哋嘅03 123平方，但係東南朝向嘅呢個戶型啊。咁現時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露台嘅位置啦。我哋可以睇到其實我哋嘅東南位咧睇山景咧都係好正啊！你睇下樓下咧，亦都係可以睇到水景、公園景啊，所以呢個景觀係好開闊㗎。呢個一望出去咧，其實係好養眼嘅一個景觀啦，咁多嘅綠植啦，咁佢其實係喺珠海嘅市區嚟講係比較少嘅。除咗城市溪谷之外咧，我覺得山景最靚冇得彈嘅咧，我覺得係南灣首府嚟㗎。你睇下呢個 L 字型嘅飄窗，4代宅再配山景。係啊，佢而家嘅話，佢呢邊嘅實用率咧都係超100%嘅一個實用率啦。咁我哋其實喺呢一邊咧今日可以帶大家去到10樓上邊啦，咁我哋就更加直觀嘅景觀啦。我覺得呢啲咧，即係幾百萬級嘅一個別墅都未必有呢種景觀視野啊！你睇下呢個 L 字型嘅飄窗望出去就好似一幅畫咁樣，所以我覺得好似我哋呢個16樓28000蚊左右咧，你就可以攞落嚟呢個咁靚嘅景觀，呢個主人房。咁近期嘅話，其實咧根據個市場嘅調整咧，我哋其實都係收到第一線嘅一個優惠啦，咁就我哋即時就上到現場呢一邊拍俾大家嚟睇一睇嘅啦。咁我哋再去睇翻咧，就係我哋可以通過毛坯房咧去同大家主要係講景觀嘅，但係有一啲格局上嘅嘢咧，都係可以同大家講翻㗎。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02嘅呢個戶型，02咧就係141啦，就係你哋見到我哋3樓嗰個示範單位就有個好正嘅8平方嘅大嘅一個入戶，就係呢個位置啦。我覺得大宅必備啊！呢度係啊，呢一度真係你點去用都可以，而且非常之通風。係啊，你入嚟呢邊你感覺到佢嗰個採光又係好正嘅喎。咁咧，我哋嘅示範單位咧，呢埲牆咧係剝咗嘅。
book 咗咧，然之後咧呢度咧就做一個休閒空間嘅，當時我哋嘅示範單位。咁我哋交樓嘅時候咧，其實呢埲牆咧都係 book 埋俾你㗎，係因為而家係要驗收，所以佢呢埲牆喺度。然之後我哋嚟感受下呢個141方嘅戶型。其實先至我哋喺實體呢度咧，我哋而家無批啊，咁啊我哋喺樣板房係睇唔到呢一樣㗎。你聽到我哋呢度咧有兩埲嗰啲咁嘅柱仔牆啦。其實點解會有呢一個咧？佢係驗收之後全部都係駁完嘅。咁呢個好直觀去睇到咧，就係我哋呢度贈送嘅面積。咁呢個埲牆咧，到呢個陽台呢度咧，屬於贈送一半，相當於你見到嘅兩個位置兩個露台，即完全贈送一個陽台。你諗下，我哋頭先量過咧，我哋嘅客廳開間，如果我哋唔搏呢一個，即係我哋唔將佢推出去嘅話，我哋嘅呢個客廳位置係有3米㗎，所以你可以放個3米嗰種大梳化，你放咗落嚟，你同我一齊坐喺度，你感受下呢一個景觀，係啊，好涼爽㗎，而且樓下咧又有水景，又有別墅景，真係好正。而家啲風咧吹入嚟啊！然之後咧呢邊咧佢係另一個露台位置嚟嘅，咁呢個位置咧就睇翻南灣首府啦，睇翻我哋嘅別墅區為主嘅，所以我覺得佢即係景觀面嚟講係冇得輸嘅。係啦，重點佢係對流啊嘛，佢對流嘅話咧，啲風真係你見到我哋啲頭髮飛起身啦，就知道係嘛？我覺得佢嘅使用空間係好 OK 嘅。嚟南灣首府咧就唔好買細積啦，如果你預算充足，肯定要買大積先可以享受到景觀嘅。呢個咧就係141平方嘅 L 字形嘅一個大飄窗，4代同堂喺度享受呢啲啊。跟住3胎2胎全部冇問題啦。係啊，你就呢個橫面嘅窗戶開間已經有16米啦，所以你感受下係非常之震撼㗎。但係呢個戶型咧係即係我哋嘅一個02戶型，141方，咁佢亦都係東南位嚟㗎，包括佢嘅3開間朝南啦。但係嘅話，佢會比前面呢個和風御庭啊，會有少少遮擋，樓間距上邊會有少少舒適，我覺得係嘅，係。所以141嘅話，如果你係真係非常之介意景觀嘅話，可能你真係要揀西南向，但係西南向嘅話價錢要貴3000蚊，係啊，一個平方。所以我覺得呢個戶型嘅話，性價比嚟講都係 OK 嘅。咁我哋而家咧再翻落去我哋嘅8樓，我哋再去睇多個矮樓層嘅一個景觀係點樣嘅，因為8樓嘅價錢係要仲低一啲嘅。咁我哋落去啊！咁我哋而家翻嚟8樓嘅，我哋就可以睇到咧景觀咧係會比我哋頭先嘅16樓係差啲嘅，係因為見到嗰個御風和庭嗰個即係村民起嘅別墅啦，佢會比較舊啊，所以嘅話咧景觀面係會差啲咯。大山景呢一邊咧依然都係好靚嘅低樓層嘅話，咁所以如果我哋後期咧，如果要預算唔係卡得好緊嘅情況下咧，建議咧可以高少少樓層。咁中間樓層嘅話咧，大概都係貴1000蚊左右嘅啫。咁嘅話咧，但係嘅成個景觀咧，真係好正嘅。咁完全係可以跨越我哋個村民嘅起嘅嗰個別墅咧，咁景觀咧就非常之正㗎啦。係我哋8樓以下咧，大概嘅價錢咧就係25000到26000㗎。咁我哋9樓以上，即係10幾樓以上咧，就要27000、28000啦。如果再高啲咧，就28000幾啦。所以就更加建議大家往高嘅去揀啦，因為景觀真係差好遠㗎。但係呢個123方咧，佢嘅性價比係高㗎，因為當時西南向嘅話咧，佢單價要去到31000到32000嘅，係。但係而家嘅話咧係26000到28000，你就可以揀。係咯，而且高層嘅話，佢完全越過呢個景觀嘅話咧，睇個視野，我哋啱啱喺16樓嗰邊睇到啦，都係非常之正嘅，係咪啊？係啊，就算而家係8樓嘅位置啦，我哋嘅主人房景觀咧都係唔差嘅。係啊，270度嘅，其實咧見到我哋嘅山體咧，其實係一樣嘅。呢個就係8樓嘅景觀啦。不過咧，呢一個戶型嘅話咧，有一個少少嘅缺點嚇，亦都係景觀方面嘅。始終嘅話咧，佢係東南位嘅話，佢係受御風和庭嘅一個影響㗎。所以呢一間客房咧，佢亦都係睇翻呢一邊嘅一個景觀。所以我覺得佢最差嘅景觀咧，就係呢間房。係佢呢邊 A 樓層嘅話咧，會更加比較睇落去有啲亂咯，係會雜亂咯，因為睇嘅對面嘅民居。所以我哋都係話，如果預算唔好卡得咁死嘅，都係選擇高少少嘅樓層會更加越高越好。係。
咁呢一個咧就係141平方嘅，即係我哋睇嘅02戶型啦。咁我哋而家喺8樓嘅位置去睇翻佢嘅一個景觀，其實通透性啊、開揚啊、採光啊，我覺得係完全唔影響，係冇咩問題嘅。但係嘅話咧，佢依然係佢主露台嘅呢個位置咧，就會睇到和風御庭，而且佢嘅樓間距係比較近嘅，比較接地氣啲啦，比較近。所以嘅話，呢個景觀咧係差啲嘅，不過遠景係可以依然睇到山咯。畢竟一分錢一分貨啊嘛。係啊，呢度又要平2-3千蚊一個平方，係咪啊？比之前嘅31000、32000又平咗。你25000幾同28000又相差1-2千、2-3千嘅價錢啦，所以呢啲嘅話真係一分錢一分貨。但係我哋喺唔去到28000啦，我哋上高少少樓層11、2樓啊之類啲舊層咧，其實係27000左右，其實都可以攞到噶啦。咁我覺得其實呢啲都非常之唔錯嘅選擇。係啦。咁因為佢呢邊咧就始終都係近翻對面嘅小區，所以主人房嘅景觀面咧，亦都會差少少噶。所以大家喺揀樓嘅時候咧，一定要上嚟睇翻我哋嘅實體景觀，再去決定㗎，唔好齋睇價錢啦。因為發展商咧，佢價錢咧係定得非常之死嘅，人哋係用精算師去精算呢個戶型到底係值幾多錢嘅，所以你係計唔過佢哋㗎。所以咧就按翻我哋自己嘅實際嘅預算去需求買翻我哋自己中意嘅嘢就得啦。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下期再見啦，拜拜。